大家好啊，我係 Cedric 啊。今日咧，我會同大家介紹咧，我哋 Potia 最新嘅一個 design 功能，就係 AI 設計師功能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哋都收到好多商戶就即係查詢啦，就話其實我想有間網鋪嘅，咁但係我有產品㗎啦，咁但係咧，可能我就唔係好識得點樣設計個主頁啦，點樣可以整到佢靚啲啦。咁變咗咧，嗰陣時就可能會請啲 designer 幫佢做啦，又或者自己可能要花啲功夫咧。可能去做翻嗰個設計咁樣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有個 AI 功能咧，就可以解決而家商戶嘅煩惱，就係你只要有足夠嘅即係商品，譬如你大概最少都有二三十件商品啦，可能最少都有即係三四個分類啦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個 AI 咧就可以幫大家咧砌得靚靚嗰個首頁，可能大家想 feature 啲乜嘢即係分類啊，乜嘢商品啊，咁佢都可以幫大家咧做到嘅。咁或者我哋一齊試一試。咁我哋咧入翻去我哋呢個即係後台啦，我哋撳設計裏邊嗰個 AI 設計師。咁其實咧佢係一個即係你好似同 designer 溝通咁樣啦。我其實佢會問你啲問題嘅，咁你就答翻佢。咁當然越詳細越好啦。咁譬如你嗱，譬如我依間鋪啦，咁我依間鋪咧其實就係賣啲精品咁樣啦。咁我咧就佢就問我咯喎，我係買咩㗎？咁我買精品。當然大家咧可以即係再詳細啲去回答嘅，因為嗰個效果會再更加好嘅。咁你話咁你嘅 target 係咩人啊？咁我可能就好簡單同佢講就話，我年青人咁樣。咁你睇下你想個網站嘅 feeling 係點樣嘅咧？咁可能我揀活潑有趣啦，因為我賣 figure 噶嘛，咁我哋就可以揀呢個啦。咁另外咧，佢會好特別嘅，佢就會咧問下大家，你有冇一啲網站或者網鋪咧，你見到都幾靚嘅，你覺得都幾好啊，啲色通啊嗰啲。咁如果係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截翻張圖咧，上載翻去個 system 度，咁佢就會即係 read 到嗰個圖啦，咁佢就盡量就參考翻去幫你做。咁我今日就跳過先啦。咁你咧就可以喺呢度揀翻個顏色嘅，即係佢當然佢問咗你問題之後咧，佢會大概俾咗個顏色你，咁可能佢 preset 就頭先有個黃黃地啦，咁我覺得好似黃黃地唔係幾啱喎，可能我就揀翻一個偏其他顏色嘅，咁搞一撳，跟住咧佢就會問你咯喎，其實咧你個主頁度咧想即係強調啲乜嘢商品咧，乜嘢類型嘅商品咧？咁我呢度可能就因為我呢個網鋪好多啦，咁可能我就可能揀四五個啦。咁我可能中意，我想強調啲 MIFI 喎，我想睇下攝影師啦、攝影師啦，即係咁樣可以揀四五個咁樣。咁我哋就話翻俾佢聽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佢就會喺呢個 product 嗰度咧，就會問你，咁你其實想邊啲商品係比較強調喺個網鋪個主頁度㗎？咁我哋咧，當然你可以 search 啦，又或者你可以喺呢度揀翻嘅。咁譬如我就揀翻八個，咁佢咧就會喺個主頁度咧，就會盡量強調呢八個商品俾啲客人㗎啦。咁咧，跟住佢就會完成噶咯喎。其實好簡單，因為佢答幾條問題就得噶啦。跟住佢就會咧撈嗰個result 出嚟俾大家睇下咧。其實呢個色通啱唔啱啊？呢個即係設計啱唔啱啊？咁樣嘅。咁如果你個網鋪嘅商品越多咧，佢撈嘅時間就會越長嘅，因為佢會睇咗你啲 product 啦，跟住幫你砌啦咁樣。咁所以呢度咧係要大家等一等嘅。咁我哋一齊等一等。好啦，咁等咗一陣之後咧，佢就會撈個 result 出嚟㗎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，其實咧佢就會根據我頭先即係答嘅問題啦，同埋我揀嘅一啲可能公仔啊，即係嗰啲 product 啊，咁佢就會幫我 jam 啲 banner 出嚟。咁大家再落去睇下，嗱，其實咧我頭先就揀咗一啲即係 feature 嘅即係分類啦，即係比較即係重要嘅分類啦。佢就會撈一啲分類出嚟咧，咁俾大家去即係客人去揀，跟住可能就會俾啲字啊，俾啲 item 啊，大家咁見到咧，其實成個主頁咧已經好完整，好即係好靚咁樣咧做咗出嚟㗎啦。咁大家要做，跟住覺得都 OK 喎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喺呢度撳申請到我哋網鋪。咁其實咧佢就會幫大家咧建立一個即係 custom page 嘅一個job 啦，跟住會幫大家去更新翻呢啲設定嘅顏色啦，因為佢會幫大家撈嗰啲設定㗎嘛。同埋咧，
會頭先有 banner 嗰啲圖咧，佢都會上載到去即係嗰個 system 度嘅。咁我就提交啦。提交完之後咧，佢就會話：咁你依個 page 叫咩啊？咁我因為咧依個我就會攞嚟做翻個主頁啦。咁我就會 set 翻主頁，可能俾翻個日期佢，因為可能我唔同嘅月份我都可以 gen 一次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可能就係主頁嘅6月嘅主題咁樣啦。咁我就係咁個 page 個 link 咧就可以自定嘅。咁我可能係 home page 6月啦。咁標題嗰啲都可以唔填嘅，咁我可以確定啦。咁其實咧確定咗之後咧，你就會 jam 咗一個草稿嘅一個custom page 出嚟。咁如果係咁咧，咁大家當然啦，可能個 AI 做咗80%，咁有啲嘢可能大家要細 tune 嘅，譬如嗰啲字啊，嗰啲圖，可能我想揀個另一款啊，都可以嘅。個格式已經做咗俾大家，咁大家咧只需要去翻即係個 custom page 個版面咧，入翻嚟呢個即係設定裏邊咧就可以做到，或者我哋直接而家可以改啦。譬如我唔想個字係呢個嘅，咁我撳翻即係編輯，我就可以改翻啲標題啊，改翻啲內容啊，甚至係嗰個button 嗰個字啊，咁其實可以跟翻嗰個 custom page 嗰個設定咧去改翻嘅。譬如我唔想有呢啲字喎，其實我可以 delete 翻佢都得嘅。咁係咯，咁就可以做到呢件事。咁咧，大家如果 OK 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撳發布。咁如果發布嘅話咧，咁佢會問你，係咪擺落去個手嗰個頁首嗰度啊？咁呢個因為我係攞嚟做主頁啦，我就唔使擺落頁首嘅。咁我就發布成功咯喎，佢話。咁如果成功咗咧，咁我哋咧如果翻去個自定頁面呢個位置咧，你就會見到，我已經有一個custom page 做咗喺呢度啦。咁我咧只需要，因為我想攞嚟做 home page 啊嘛，咁我只需要咧係撳呢度撳3點，跟住設定為主頁咧，你個網鋪嗰個主頁咧就會係用呢個 design。譬如我哋可以而家試下設定咗先。嗱，佢換咗咯喎，咁我哋咧就可以翻去我哋個網站嗰度 refresh。咁當然啦，因為個瀏覽器咧會記住你啲資料噶嘛，因為你成日都上自己主頁噶嘛，咁所以咧改咗個 custom page 之後咧，可能佢要等一等，又或者咧你用其他裝置入去咧，咁佢就會見到個改變噶啦。咁最後咧，我俾多少少 information 大家就係咧，其實頭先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咧，我同個 AI 對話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會有個少少嘅掣咧喺傳送隔離嘅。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係一個建議答案。譬如啦，佢問我買咩產品嘅，其實我好簡單，我可以答到佢嘅精品，因為我清楚啊嘛。咁但係當佢問一啲可能你嘅目標客群係啲咩人啊？咁其實咧可能我就未有太多 idea，又或者可能好簡短嘅，譬如我頭先答佢係年青人咯咁樣。咁其實咧你就可以喺呢度咧撳一個建議答案，咁啊再睇下佢嘅答案係咪你即係心目中差唔多嘅？如果係嘅話咧，因為佢會幫大家寫長啲啊嘛，或者係佢會有啲 idea 俾你啊嘛，咁你就可以用翻呢個答案，又或者修改少少咧，話翻俾個 AI 聽，咁變咗咧成件事就會容易好多啦。咁今日嘅即係介紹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咩疑問咧，可以去翻我哋 CS 嗰度查詢啦。咁同埋呢個用途咧，其實都好廣泛嘅，即係因為咧好多商戶咧都會可能想定期都更新下個主頁啦，唔好咁悶啦。咁但係佢哋又未必太多即係 design 嘅一啲即係經驗啊，又或者又唔想花咁多時間啊。咁變咗咧有呢個 AI 設計師咧就可以幫到大家咧，可能每個月都換個 theme。咁啊，可能新年嘅時候我又可能同佢講翻，我想係紅色嘅喎，咁佢可能就幫大家嗰啲按鈕啊、背景啊都幫佢 tune 下啲顏色，係嘛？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翻去試下呢個功能。如果有唔明嘅話，可以揾我哋 CS 再查詢，好唔好啊？唔該晒你，拜拜。